呢種刺激到你流晒眼淚水嘅氣體，隨時有機會喺你身邊出現。即使坐定定喺屋企，亦都有機會吸到飄入嚟嘅氣體，人人自危。中醫師話絕對唔可以輕視。催淚彈咧本身係一啲咧就刺激性嘅氣體嚟嘅。如果係平時有一啲係哮喘啊、鼻敏感呢啲人士咧，佢如果係吸咗呢個催淚嘅氣體嗰陣時咧，其實往往係會加重佢哋個病情嘅，啲氣促啦、呼吸困難咁樣嘅現象嘅，好容易咧會出現喉嚨會乾燥啊，或者係會咳啦。咁呢啲咳嗽咧好多時咧都係屬於一啲刺激性嘅咳嗽嚟嘅。咁呢啲刺激性嘅咳嗽咧，咁一般嚟講我哋可以咧就係服食翻一啲咧有養陰生津作用嘅食物，譬如話啦，一啲沙參啦、麥冬啦，食雪梨呢啲食物咧，對於啲乾燥性嘅咳嗽咧，其實係會有幫助嘅。藥材洗乾淨，豬肉飛水之後，將所有材料大火煲起10分鐘，轉中至細火煲個半鐘，放少少鹽調味。咁呢啲藥材咧本身就係一個潤肺止咳嘅作用，咁所以咧對於一啲咧吸入咗刺激性氣體之後出現嘅一啲可能係乾咳咧，就會一個舒緩嘅作用啦。呢個半大海啦、木蝴蝶咧同埋甘草咧，都會有一個利咽喉嘅作用嘅。咁用嚟焗茶嘅話咧，就可以幫助我哋去舒緩咧一啲係過敏性嘅咳嗽噶啦。藥材洗乾淨之後剪碎，加入熱水焗5分鐘就飲得。醫師話可以以茶代水。